我想着你回来，你回来让我开怀。話說有一日，我就同一位親人嚟咗喺 Highway 7同埋 Markowin 附近嘅 Marville Mall 裏面嘅金瑞麟飲茶。本來呢，我哋就話去食泰國嘢噶，不過親戚就話：你未試過金瑞麟啊？咁你試下啦，不過唔好期望咁高啊。坐低冇幾耐，隔離台就有觀眾同我打招呼啦。寒暄幾句之後，我就問：咦，呢度嘅點心好唔好食啊？佢哋就話：你自己食啦，費事影響你食評啊嘛。哦，咁好啦，唯有食自己啦。好啦，今日一早呢，我哋就嚟到金瑞麟啦，10點半啊，禮拜五啊。咁啊，好彩就唔係好多人排隊。咁我在場有好多老人家啦。我做咗老人家，好似退休生活咁啊！依家咁我哋係嚟食點心嘅。咁我一嚟坐低咧，就見到都有啲特色嘢，咁我就想試下啦。同埋 at the end 我都想試下去燒味部，好似幾好食。我曬到甩皮啊！早排呢度黑晒成呢度，跟住開始甩皮啦。咁啊，大家唔好介意我呢個儀容啊嚇，本身都冇乜儀容噶啦。對住我係啊！哎呀死啦！點解咁黑嘅真係？哎呀，係喎，我已經洗咗面出嚟㗎啦。我都洗咗面㗎啦。你又洗咗面？好嘅。驚啊！黑掹掹啊！我曬到。好，我哋食蝦餃啊！哇！你咁大隻蝦餃嘅？我見夾嗰陣時見到佢啲皮幾薄，有你個幾 radio 薄就得㗎啦。好似好大粒，餡亦都靚。不過佢嗰啲邊咧，似唔似機做啊？各位，岩巉得非常之統一啊！係咪好味咧？餡係好大粒，但係唔知點解粒餡好大，但係食落就大啊嘛。覺得一般咯。因為嗰個皮原來係幾粉下嘅，但係唔係唔好味㗎，即係中挺咯。呢個鹹蛋黃墨魚丸墨魚燒賣咧，就似一粒墨魚丸包咗個燒賣皮。佢中間係抿咗一啲煮熟咗嘅鹹蛋黃 and 蛋白咁樣，會係咁樣咯。特唔特別啊？佢有心整到好特別，但係個味道一般嘅啫。妃子笑呢，我第一次食呢喺香港啊，有一間高級嘅粵菜餐廳喺尖東呢，咁我同我朋友去食啦。咁跟住呢，但係人哋就唔係咁樣，裡面有芝士同埋，當然就掛喺棵樹度，好靚啦。個蝦好彈啊，熱辣辣，啱啱新鮮整，好彈啊，好食。咁我試下點下啲醋呢，佢跟嚟啊嘛。咁我而家點咗啲節醋加芝士，我覺得係有啲怪嘅，所以 anyway 試下先。點講呢？我只能欣賞係佢自己嘅出品。味道都唔係太差嘅，係有啲怪咯。呢一個小籠包呢，就令我諗起 Mod 32咯喎，32公館。因為我第一次食呢，就喺溫哥華嘅32公館度食到啦。哇，薄到啊！點解個皮紅色嘅呢？酸辣別有一番風味嚇。個皮點解紅色我不知道。哦，唔係啊，佢係純粹蟹粉嚟㗎咋，冇酸辣湯，係我誤會咗佢個顏色。哇！汁係幾多喎？
係啊，有冇蟹粉味啊？有喎、個松露又係啦。我最唔中意呢一啲一篤仔嗰啲松露咧，即係會將個懶係格調提高，但係又價錢亦都提高，但係又唔會幫助到嗰粒點心嘅咩味道咯。皮係夠薄嘅，個肉好鹹啊！蟹粉小籠嗰個肉咧係比較唔夠鮮味啦，偏鹹啦，汁係夠嘅，皮亦都係夠薄嘅。咁你問我值唔值呢個價錢咧？純粹係因為佢用嗰啲蟹粉啦，同埋擺咗一個松露咁樣就提高咗價錢咯。咁我會寧願食翻正常嘅普通蟹粉小籠包啦。好。嗱，呢度有啲臘肉啦，少少啦。咁佢嘅五香粉或者嗰啲香料粉咧，就我覺得一般嘅。咁跟住呢一啲刨咗出嚟嘅芋絲，就唔係似人哋嗰啲好似溫哥華嗰間鮑魚軒咧，係切得比較大條嘅，有口感啲，香啲啊！咩嚟㗎？個薄餐皮咧，好軟糯，好軟糯，略帶少少甜，加上中間有啲鹹味、芋香、五香粉呢啲咧，別一番風味啊！咁呢一度我食唔出嗰啲芋香喎，而薄餐亦都唔係好脆啊，冇乜香脆，成嚿嘢即係OK 啦，佢肯做已經好好噶啦，因為第二度冇啊嘛。好啊，試下腸粉先。個腸粉都係好一般嘅啫喎，得個笑字啊對面。咁啊係我，咁你試下啦。係啊，我試下要。即係其實我諗係已經係好好，我估佢有點心工場啩，能夠出自於佢哋自己嘅廚房已經好好嘅啦。係咯，嗱。搣開嚟睇下先，咦？哦，典型嘅流沙包咁咯。呢個包真係冇乜特別，冇包香。唔係好咩？係冇乜特別，不過唔知係咪佢自己整嘅咧？因為出邊未見過咧。出自佢自己工場就係好啲㗎啦，已經。呢個包嘅面可能係一啲朱古力粉啊，唔係好清楚啦。但係如果佢咁做個包，其實淡而無味咧，佢加咗呢啲粉咧，整咗之後一齊食咧，佢係略帶少少苦味添喎，呢啲咯。係我唔想影到人，唯有低炒啦嚇，低炒啊唯有望到我嘅雙下巴啦，各位。咁我係想講咧，咁我哋想嗌雙拼就有叉燒同埋燒肉雙拼，佢話冇燒肉。但我入嚟嗰時明明見到好大隻豬㗎，係咪唔賣俾堂食定係點咧？我都唔清楚。咁而家我哋嗌咗燒鴨咯，嗬？燒鴨叉燒雙拼試下啦。哦，我問清楚啦，其實係可以要燒豬同叉燒嘅，只不過佢唔係正常嗰個雙拼價咯，可能要加錢咯。嘿，咁佢同我講咪得咯，咁我唔使食燒鴨啊嘛，咁我想食燒豬嘛。咁呢啲有時就係個溝通嗰個問題咯。如果個客想食，其實你同佢講，你話唔係唔得，不過會加錢喎，咁佢咪可以諗下咯，係咪啊？試下先。食唔晒應該。係啊。O K 喎，呢個燒鴨就 O K 啦，嗬，香，肉好味，好有口感，皮夠脆，有一個部位咧，佢仲係有啲鴨油脂喺度燒得幾好嘅，啲肉亦都好嫩滑，仲好濕潤，係啊，
鴨頭啊，燒鴨 OK， 叉燒都唔錯啊，睇落。因為佢好多肥位啊，即係好似啲半肥瘦好均勻咁咧。我隔離嗰個就係咁夾啲瘦嘅嘢啦，咁但係我就唔怕嘅，我就食啲肥位。係啦，嚟呢度不如食燒味啦，點心就食少少啦。咁嚟到燒味，不如唔買外賣。係啦，隔離話如果要嚟呢一度食燒味，不如買外賣啦咁。啊又有道理喎。咁啊唔知晚飯好唔好食咧？但係佢啲燒味係好好食啊！其實成張點心紙咧 ，S 嘅嘢唔係好多嘅咋嗱 ，S 嘅嘢就係、最細啊5個半啦 ，S 咪就係得呢一個香濃咖啡糕咯，同埋有冇啊仲？哦，蘿蔔糕同埋鹹水角咯，冇啦，成張點心紙就係得3樣嘅 S 咋。如果有機會再嚟，我諗我就係食佢廚部同埋燒味部嘅嘢啦，係嘛？如果嚟咧，我會食佢晚飯。食晚飯係嘛？我唔會食上晝，哦唔會食夜晚。隔離已經話唔會再嚟食點心啦。我哋嗰個雙皮奶啊，等咗半個鐘都未到啊！而家經理就幫我去廚房 check 咯。咁如果佢而家唔出呢，我就走噶啦。唉，真係有啲嘢唔吹就唔會嚟噶，一吹即刻嚟啊！經理佢好人呢，成碗幫我攞出嚟啦。根本就係擺咗喺蒸籠裡面忘記咗啦，可能。試下先，桃膠雙皮奶，哇！佢啲桃膠好大嚿啊，即係佢唔會幫我整細嚿啲。哇！你睇下，成粒紅棗咁啊！好啊，嗱嗱聲試埋呢個雙皮奶先。